咁歡迎大家繼續翻到嚟耳機音響小教室啦。上段片就同大家開箱完呢個 Ear Acoustic 嗰隻 G318S， 唔好意思，佢個名真係有啲拗口。Genius 係啦，咁啊就唔會錯啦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開箱乜嘢？同大家開箱 TRN 嘅藍牙解碼耳擴。咁藍牙解碼耳擴咧喺市面上真係比較少見嘅。之前就有 AudDirect 嘅 Bin3 Plus 啦，Bin3 Plus Mode 版本啦。咁我哋睇睇呢隻藍牙解碼耳擴究竟啱唔啱我哋聽啦。不過咧，我收到一個資料咧，就話佢第一批嘅貨啊唔多，同埋咧之後咧應該會做一個小改版嘅，係啦。但係個小改版咧就聲唔會大改或者唔會改。據我所知咧，佢係嚟緊咧做緊一個新嘅藍牙耳掛啦。藍牙耳掛我哋睇下會唔會影俾大家睇。因為個藍牙耳掛應該係直接買嘅時候咧，可以俾你揀，以前咪淨係揀一對，或者俾你揀埋晒3對。咁買晒3對係有個優惠嘅。好，望一望 3.5、4.4， 主體都靚啊！咦？但係點解會咁樣嘅？我哋唔好搞佢啦。開咗口就由佢啦。好，將佢撳翻實先。OK。係啦，唔好特別開嚟睇啦。費事貼咗啲咩？好，咁又有個開關掣啦，應該大細聲同埋有個毛掣啦。咁我覺得佢做隻夾會好啲咯。AudDirect Bin3 Plus 佢就有個夾咯。咁呢隻就係3095 43198，係啦，2粒 BT663。咁呢個 M 掣咧，撳實10秒啊，清除藍牙配對信息。開機，大細聲。3.5 輸出，4.4輸出。咁4.4輸出係會比較大啦。另外一個英文、日文嘅說明書。咁都係跟翻一個 USB to USB-C 嘅充電線啦。咁條線用料都比較紮實，對比之前嘅 model。有個4.4。600 mAh 嘅電，藍牙 6.0 5W1A， 咁佢亦都係叫 Wave， 同之前嗰個 TK27K 嘅耳機一樣叫 Wave， 咁佢呢隻叫浪，佢就叫海浪。呢個簡單開箱影片去到呢度，咁佢純黑色嘅外殼，有少少帶金粉嘅底，星空面。大家可以密切留意下，數量有限，欲購從速。因為之後係據我所知係會有調整，價錢都會有調整嘅，係啦。呢隻藍牙解碼耳擴，咁就方便好多鍾意藍牙，亦都有插線，有藍牙方便性，要靚聲嘅朋友，可以留意下啦。呢個就密切留意咯。另外之後嘅藍牙耳掛就比較方便咯。我哋到時試一試佢嘅聽感表現啦，呢個我就真係未試，我試幾日再話俾你知。好，拜拜，下段片見。